What's up for my wingman 10? I'm back for shot。嗱，呢個 shot 就係我準備比賽嘅原因，係因為聽日咧我就準備出發，同埋大家都知啦，遲啲依家都有全運會。我今次嘅全運會就係殘特奧會嗰啲嘢，即係第12屆嘅全國運動會，第12屆嘅殘障運動會。所以今日就係講到嚟咧，用呢個 shot 嚟介紹俾你睇。好啦，聽日我就預備拍段片。好，我而家俾你哋睇下我執成點先。嗱，你哋睇下，我件衫、毛巾、其他嘢都帶好晒啦。然後呢個就係遲啲嘅行李啦，同埋有比賽褲啦、比賽帽啦、助身份啦，仲有呢個咧就係正式版嘅背囊。然後呢個就係個帽，正式版嘅帽。嗱，呢啲就係游水嘅道具。好啦，我而家轉翻個鏡頭先。唉，好啦，我都講完啦，我都好緊張啦。原因係因為我呢排點解會咁緊張，係因為我第一次先出去比賽，所以今次就諗住想拍段片俾你哋大家睇。好啦，咁我就聽日會見㗎啦。希望你哋大家支持我，同埋我都知道你哋都好掛住我，都好掛住你哋。唔緊要，最緊要我要完成呢個比賽就可以得。好啦，咁你哋 keep 住我隻眼咧睇我個比賽，大概係12月12號就出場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就講住咁多先。請大家咧 comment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。好，預備 Wingman out。